其實本身嘅設計咧係諗住佢可以夠金啦，可以咁樣睇嘅時候咧係成塊面都黃晒。咁所以咧，我好想喺度多謝即係 CD Design 嘅Carmen 同埋浩然，佢哋整咗好靚。嗰陣時，因為本身即係 suppose 出第一隻大碟嘅，好多公司嚟講係要印自己個樣上去嘅。咁啊，好似啲錢咁樣，一定要印啲樣喺上面。咁但係好多謝佢哋即係肯聽我嘅意見，或者唔係我意見嘅，即係我啲提出，不如唔好印我樣啦。我覺得有好多更有意義嘅嘢可以印上去嘅。咁啊就係其實上下左右 VA Start， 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，其實係一個打機嘅秘技嘅。咁啊，通常遇到困難就會打咗去避啦。咁但係人生就冇得避，好多困難都，所以就佢好多 meaning 嘅，即係有隻碟係咁樣開啦，你可以後面有說明書嘅，即係 suppose 咁樣掹開啦，咁樣即係好似比喻就係人生咧，總有好多人會同你遇上嘅，有啲人會攞走咗自己啲去玩，有啲人會同你一齊玩，咁啊好多意義。好，希望大家嗱買咗翻去參詳一下。